我自己都嚟申請 Prime App 啦，今日 Marie BB 唔喺度喎。唔喺度。覆蓋全球50多個地區同國家，包括熱門地中港澳、日韓台、星馬泰、歐洲、澳紐，無限上網，再加埋 iTalk BB Prime App 就可以隨時隨地接聽及撥打加拿大或香港電話，同埋接收驗證碼。凡係我 BB Marie 嘅忠實擁躉啊，就會得到 iTalk BB Prime App 嘅額外半價優惠，再免費任你揀一張旅遊數據卡，等你同我去法國食大餐啊！優惠嘅詳情就要睇返我低調又風騷嘅訪問片段咯。今次小店大發現，打頭陣嘅就係位於 Times Square 裏面嘅小樓門町啊！小樓門町呢間店鋪你可能經過好多次，咁你又知唔知其實佢係賣咩食品嘅呢？冇錯啦，佢就係售賣北京食品噶。喺多倫多呢，好少揾到京菜餐廳啊，而呢間小店主打嘅呢，係北京小吃同埋一啲平民化嘅主食。喺我未講佢啲食物之前，第一件事要讚嘅呢，就係呢一間餐廳佢唔收小費，俾現金仲有95折，唔收小費嘅食店一定要支持啊！我記得多年前我去北京旅行嘅時候呢，有一個小吃令我印象深刻，就係炸灌腸啦。以前平民百姓生活艱難，平日都係食埋啲下欄嘢，有人就諗到用腸衣灌入木薯粉做嘅澱粉漿，然後再攞去炸，炸咗之後將佢切成一片一片，再將一片片嘅嘢點啲蒜頭汁嚟食，咁就成為咗北京平民百姓嘅街頭小吃啦。我記得第一次食嘅時候，食到我嘴都歪埋，哇！因為呢冇味得嚟，又硬又熱氣，心諗哇，呢一樣嘢咁鬼難食嘅。不過都係嗰句啦，食呢啲食品呢，正正就係食佢嘅感情，係一種老北京嘅街頭情懷啊！可能真係要係北京人先至識欣賞呢一個炸灌腸啦，我呢就唔會推薦俾大家，畢竟呢都係一個比較古怪又唔係咁好味嘅小吃嚟噶。咁小樓門町做嘅炸腸呢，係做得比較乾身啦、硬啦，同埋即係冇乜味噶。喜歡食炸灌腸嘅朋友呢，我諗只有呢一間餐廳先至揾得到啦。另一款地道嘅北京街頭小吃呢，就係麻豆腐啦。聽落就好似豆腐，但係其實佢係用綠豆渣同埋羊湯調配出嚟嘅一種鹹味糊狀嘅小吃。我個人幾喜歡呢一度做嘅麻豆腐，因為豆蓉嘅香氣非常之濃郁，有一啲鮮雪菜做出嚟嘅鹹香味道，再加上炒乾咗嘅辣椒同埋蔥花，全部都係食物嘅原材料味道，好好味，我可以好似扒飯咁樣扒晒入口啊！我一個人就食得唔多啦，只能夠食多一碗北京嘅代表作傳統炸醬麵。平時食到嘅炸醬麵呢，得個鹹字又油膩，其實就冇咩好味可言噶。呢一度做嘅炸醬麵呢，不但帶有新鮮黃豆嘅香氣，佢仲有少少豬肉香而唔係死鹹嘅，加上蘿蔔絲、青瓜絲、豆芽、芹菜同埋黃豆呢啲拌菜呢，食起上嚟一啲都唔漏，味道啱啱好，麵條亦都做得好啊！最緊要係佢大碗得嚟，蔬菜又多，我會極力推介大家嚟呢一度試下佢嘅炸醬麵。餐廳裝修簡單，提供自助式水杯同埋食具，大家唔好介意佢冇服務啊。跟住落嚟就係喜歡朱古力嘅人嘅喜訊啊！我呢就有一日去咗 Leslieville 嗰度同朋友食 brunch， 跟住呢，佢就帶咗我嚟呢一間朱古力鋪，哇！一食就好中意啦。呢度自設工場，製作好多唔同朱古力產品啊，例如朱古力蛋糕啦、曲奇餅啦、唔同嘅朱古力糖果啊咁樣。入到嚟就已經聞到好香嘅朱古力味啦。
店鋪嘅環境舒適寬敞，唔飲咖啡嘅朋友可以嚟飲翻杯熱朱古力啊，食翻一件朱古力芝士蛋糕或者曲奇餅，咁啊3、5知己嚟傾偈呢係幾開心噶。我會推介大家試下佢嘅熱朱古力飲品，尤其係嗰個瑪雅人風味嘅 Mayan Spice Chocolate， 香得嚟有少少微辣，暖暖地飲落口你都咪話唔過癮啊！如果你想送禮又唔知買啲乜嘢俾人，我諗呢間鋪頭一定會幫到你啦。飲完朱古力唔好唔記得去樓上嘅花店度行下啊！跟住落嚟要介紹呢一間鋪頭，非常隱蔽，位於朗豪坊裏面大統華嘅樓上，搭咗電梯上去呢就會揾得到噶啦。你行下行下，見到紫色嘅門面呢，即係好似色情架步咁樣呢，就係佢啦。話說最近呢，我就做緊最強越南包特輯喎。咁你知啦，我啲最強片啊都要做幾個月噶嘛。但係我又覺得呢間鋪呢有啲特色，所以就喺呢一度特別介紹啦。我喺 Google Map 上面揾到呢一間鋪頭，連個名我都唔識讀，係咪叫板微偉微呢？當我行埋去想買嘢嘅時候呢，佢餐牌上面先得個3樣嘢，2款係麵包，1款係咖啡。哇！佢夠膽開間鋪淨係賣3樣嘢咋？於是乎我就一次過買晒佢啲嘢嚟試下啦。呢一個包到好似粒糖咁嘅越南包呢，包裝都幾別致。一打開我就留意到一樣比較特別嘅嘢，就係佢嘅蘿蔔絲係刨得好幼細，佢嘅炸肉同埋豬肝醬呢，眼見到呢都覺得唔錯。同外面唔一樣嘅呢，就係佢加咗一塊佢自己整嘅五花肉。哇！真係睇唔出佢個嘢好飽滿嘅喎，同埋佢個醬汁呢，個 texture 好得意嘅喎，因為係好 creamy 啊，即係唔似出邊嗰啲呢比較鹹啊。哇！佢個醬好香㗎，奇怪啊呢間嘢。嗱，呢間嘅越南包呢係比其他嘅香味呢係勁啲嘅。佢係做到外面呢度係 crust 脆嘅，中間呢度呢仲係軟身㗎，神奇啊嚇！呼吸都唔錯啊，同埋佢特登將嗰啲酸嘅嘢呢，嗰啲蘿蔔啊嗰啲嘢呢，切到好似絲咁幼，比起出邊粗嘅大條啲嘅硬啲咧，你咬落去呀咁樣嗦一聲，但係佢咁樣切到細細地腍啲啦，因為可以咁幼啦。咁其實對嗰個原來咁樣食法係即係幾好喎。原來幼嗱，我食咗好多年越南包，我都未見過真係切到咁鬼幼，同埋佢真係量都唔少啊嚇。係佢嗰個醬好香啊！你壓少少咧，都已經能夠食得出啊！好食，唔怪得佢淨係賣2款啊！佢淨係專心做呢2款就得啦。好啦，試下佢呢個素嘅越南包先。你話俾我聽呢啲係素啊？但係真係素嚟嘅喎。哦，啲蒟蒻啊，嗰啲蒟蒻嚟㗎。跟住係啲素火腿片、素炸肉咁樣。我真係好一陣翻去問佢嗰個醬係點做嘅先。哇，好得意啊！真係成個真嘅，同頭先我跟邊有分別啫。哇喂，好食喎喂！哇，唔係講笑啊！呢個齋包係好食，好好食啊！因為咧，佢個包本身係好啦，個包一樣噶嘛，同頭先嗰個，加上佢嗰啲醃
醃料咧，又係啦，點整嘅咧？真係講都唔識講我而家。哦，你睇下，點整嘅咧？翻去聞下佢先。素雜肉，我而家知道點解佢有本事2款包就開間鋪。嗰個素包咧，佢咪好似有個扮豬肝醬嗰個醬嘅，係點整㗎？紅豆加牛油果，跟住仲有啲蒜炸蒜。係啊，因為怪得啦，你呢度其實有寫，我根本 associate 唔到唔啊。係因為如果你食齋嘅咧，咁你就接受唔到佢嗰個豬肝嘅味道，因為豬肝始終都係內臟，咁有啲人係接受唔到。咁計啦，食齋你冇理由俾人食豬肝。係啦，咁就所以特登整另外一個醬，就紅豆係做個 base。哦，呢個好奇特啊！我食嗰陣時覺得好奇怪，好新穎啊！我個人認為呢，佢嘅素越南包係好食過有真肉嘅越南包啊！佢個咖啡都好飲啊！嗱，各位又係啦，有一啲店仔呢，真係估佢唔到喎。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就唔該，慢慢嚟呢度吓，唔好踩冧人哋啊！真係好細間嘅咋佢。位於 Mississauga 嘅呢一間唐記燒臘呢，雖然唔係啲乜嘢冠軍水準嘅水平啊，但勝在佢有自設工場，每日嘅燒味新鮮出爐。如果想嚟食燒味，咁咪唔使揸到去東面咁遠咯。咁試個1/4鴨，然後要一個燒肉叉燒飯。好，叉燒有冇得揀啊？半肥瘦係啊，如果偏瘦就要肥。係。大家都聽到啦，燒肉皮燒得脆脆地，嗦嗦聲，肉質都幾好，唔太鹹又唔太乾，肥瘦適中。叉燒呢就係唔夠肥啦，味道都 OK 嘅，肉質就比較實啲啦。我嘅雙拼燒肉叉燒飯，連埋少少菜同埋例湯先至11個4毫9，抵啦係咪啊？燒鴨水準呢係 OK 嘅，一試無妨啊，話唔定呢度變咗你飯堂啊！之前介紹咗朱古力店，點都要介紹一個中式糖水鋪啦啩。喺 Steeles 同 Middlefield 嗰一個 Plaza 嘅 Food Court 裏面呢，有一間新開嘅糖水鋪。係我覺得新啫，人哋可能開咗一排噶啦。糖水鋪呢，好簡單嘅啫，用心做呢就好食，馬虎呢就唔好食，所以一啖就知道噶啦。由於當日天氣好熱啊，我同飯團淨係想食一啲凍嘅嘢。飄來榴蓮飄香，飄來榴蓮飄香。點啊？榴蓮好香，好多料，我見好多榴蓮喎佢。幾好食喎！咁佢啲西米啊、椰汁嗰啲 OK 㗎？椰汁 OK，係啊，真係好味嘅。西米亦都即係正常一粒粒咯，你唔會好多味噶嘛西米。哦，但係佢個榴蓮我其實好想食佢啲中式糖水，不過佢話熱嘅，我今日又好熱嗱，或者我坐涼啲呢，我就嗌啲嚟食下啦。哇！佢係咪擺咗半隻榴蓮肉落咗嚟呢度？益你啦！益我啦，係咯！哇！唔係講笑啊！點啊？你嗰半個榴蓮？我覺得佢係將半隻榴蓮拆肉擺咗落去咯。佢咁得意，開2層咯，嗬？你呢個係咩？椰汁西米係咪啊？椰汁？唔係啊，芝麻奶凍啊！我做呢條片嘅時候睇翻張單399，我都唔知有冇睇錯啊！哇，好香芝麻味啊！食好多嘢我都想試㗎。
勁磨咗嘅芝麻粒，香嘅，證明係佢自己做嘅。奶凍好老實講就即係普通，佢好好食佢個芝麻。我一陣坐涼咗，我會試佢啲糊啊。糊我就食唔到啦，不過我用咗30蚊現金呢，就買咗呢一個糖水套餐去人哋屋企。嗱，我哋睇多次有咩先？第一呢，就有楊枝甘露椰子凍，第二桂花雪燕撞奶，第三羅漢果海底椰雪梨糕，第四紫米芒果榴蓮西米露，第五芒果布丁。芝麻糊咧就額外俾錢5蚊嘅，千叮萬囑要熱食，結到好似 OK，第一個感覺。成日整呢個俾我食嘅。係啊，咁你快啲食下，同家庭有冇分別啦？喂，點解個背景音樂咁嘅？OK 啊？OK 啊？好好味啊！我冇影你個樣㗎。好好味啊！好好味啊！真㗎？你講真話喎？呢個咩雪燕海底椰啊？因為佢都係冇。係咯，個黑芝麻得到認同啦。OK 啊！哇！呢個豆腐。其實佢比好多多倫多嘅糖水鋪咧已經好好多。新嘢㗎。新嘅呢間，咁咧唔係人哋話開咗年半㗎啦。唔係大半年啫，上年11月開。佢咧唔甜，唔係好甜嘅。你唔想上嘅唔好走嚟走去啊嚇！咁咧佢嗰啲甜品全部唔係好甜好甜，跟住佢嗰啲味道咧係 rich 香，芝麻糊咧夠實在係啦。咁然後其他嘢嘅材料咧係好足嘅。就算你話好普通啫，咁你普通得嚟啊，你都要抵食㗎，係咪？我覺得 OK 咯。我話俾你聽，呢間糖水鋪咧食佢1、2個咧飽到上心口，因為佢啲嘢咧太結太足料。不過叫你一次過食唔紫米露、榴蓮、西米、紫米、芒果咁樣嘅。哇！結到咧得唔得？得 OK 啊嚇嗱。受予好評啊嚇，唔好一窩蜂去啊，慢慢嚟，咁咪咧做死佢啊！話俾你聽，佢賣晒係冇㗎啦，呢啲嘢。賣晒冇㗎啦嚇。呢度嘅拉麵呢係即叫即整嘅，咁佢有唔同嘅粗幼度可以揀啦。如果你咩都唔揀呢，佢就按照傳統嘅呢一個幼度。咁我想試下粗啲，所以嗌咗2細嘅紅燒牛腩拉麵試下先。我慢咗一步添，頭先呢，我見到佢咁樣喺嗰邊拉緊麵㗎。喺個收銀台後面嘅咋，跟住我去到嗰時佢已經拉完我嗰碗麵。哇！我真係想講咧，其實真係唔細咯，個碗可能夠大咯，但係啲料都頗多㗎。嗱，咁啊好明顯咧，佢嗰個麵咧粗幼不一。即係真係佢自己拉啦，咁啊真係粗過平時我食嗰啲拉麵啊！試下個麵先，唔係飲啖湯先啦，不如。哇！好似嗰啲麻辣燙嗰啲湯底味啊！你問我係咪充滿味精咧？都似嘅，即係好多時咧去啲國內朋友開嘅嗰啲鋪頭咧，即係其實就偏向用味精湯底多啲，唔會自己熬咯。只係略嫌佢嗰個麵團嗰個味咧，好似有一陣嗰啲好似發粉定係一啲什麼味道咧，我都講唔出嚟，比較少少化學嘅，口感亦都覺得比較軟糯咗啲，冇咗拉麵嗰一種煙韌
彈牙嗰種口感啊，好唔同啊！呢度啲麵。我山長水又遠嚟到 Aurora 呢一度食，就係食佢嘅手工拉麵。好可惜呢，佢令我失望嘅就係佢咁好，有個師傅喺度做拉麵，但係佢嘅麵團就真係差啲啦。同埋佢個湯底呢，就用咗啲味精湯啦。唉，咁你話係咪嘥咗呢？有時你都請得一個師傅喺個店裏面拉麵啦，咁但係就係衰咗喺其他地方咯。咁呢一碗麵就一般啦。有一日呢，我就去咗王府井嗰度，諗住去滿意粥粉麵嗰度食嘢啊。後來我去到門口先發現佢已經冇做啦，門口仲張貼咗招紙呢，係有關於一間咩香港坤記雲吞麵，可能即將會喺呢一度又開另一間新店啦。咁我就八卦問咗隔離越南包鋪頭，問佢滿意粥粉麵去咗邊啊？咁佢就話：哦，佢搬咗去樓上，不過而家裝修緊。嗱，呢啲一切嘅資訊呢，我當日都冇辦法去證實啦。如果有觀眾知道滿意粥粉麵去咗邊，又或者呢個鋪頭即將會做啲咩呢？不妨留言講俾大家聽下。咁喺王府井裏面行嚟行去，我去到 Food Court 附近就見到呢一間爸爸食堂啦。見佢賣嗰啲食物都幾啱食，我就好好奇，所以就買咗一啲嚟試。哇！呢個湯好香喎，佢係清雞湯，試下先。真係好味啊！呢個湯清雞湯冇落味精㗎。呢個手撕雞飯盒呢，好鬼多嘢㗎，上面有芝麻啦，有啲椰菜啦。個飯呢，黃飯呢係佔咗呢個盒嘅一半啦，肉都唔少嘅，即係10幾蚊。睇落細咯，但係其實倒出嚟應該幾大。試下個雞先。好食啊！夠滑，夠嫩，唔鹹，好輕微，但係因為有雞肉香，好食。同埋佢有一個醬咧，好似啲好 light 好 refreshing， 好似啲青瓜啊定係海帶啊咁嘅味啊，幾好喎！試埋啖飯先，有水準，真係好食啊！我自己覺得啊，我諗佢真係用心做嘅嘢係真係絕對食得出咯，唔好 hea， 唔好亂嚟，簡單都唔緊要，用心做就好啦。老闆見我拍嘢，佢就行咗出嚟，想同我講多啲關於佢個雞飯嘅做法，我就放膽問下佢啦。喂，盒飯好食喎，好食啊！係啊，你啲味係好天然㗎，即係咧我喺出邊食好多啲飯咧，又鹹又你知落咗好多嘢啦。咁你點樣整到啲雞咁腍嘅呢個手撕雞？其實我哋其實咧因為點咁講？其實你錄音㗎，係啊，錄緊音㗎係啊。我唔驚。OK， 其實咧講真，加拿大啲雞咧要做到咁滑咧，都一定有難度，因為香港咧唔同香港啲雞新鮮，用三黃雞又好，龍江雞又好。係啊。咁呢度咧，即係環境局限咗咧，其實我自己都研究咗差唔多3-4個月咧，先做到呢個雞，不斷係咁 try and error去做。咁其實你我做其實好簡單，都係呢度做就係用溫度同時間控制咯。咁我哋其實都係用一個類似 slow cook 嘅做法，就慢慢將佢浸，又鎖住啲汁咁樣。係啦，咁呢個就即係最緊要雞滑個滑唔滑就係呢個情況咯。咁另外個味，我見佢咁用心去做呢一個雞，其他嘢應該係會好食嘅。咁我食完呢一個之後呢，我就轉頭翻去再俾錢食其他嘢啦。嗱，講明先啊，佢咧就唔係好識我嘅。我買嘢嗰陣時，我俾晒錢啦，跟住我就問佢好多問題啦。佢話：咦，你個樣好熟喎。咁我話：嘿嘿咁樣。咁跟住佢見我拍嘢啦，可能就即係都估到一二啦。咁雖然佢唔 exactly 知道我係邊個，咁所以佢就願意即係出嚟同我傾下偈。咁我以後都會多啲做呢啲啦。咁我以前唔中意訪問餐廳係因為我會驚俾人一個錯覺咧，就係我同佢哋係相識，同埋佢哋揾我去食嘢俾錢嗰啲。咁我就絕對唔係呢一樣嘢嘅。
我係即係自費食嘢，咁大家都知啦。咁所以如果有機會啲員工或者老闆唔介意俾我去訪問下佢點樣整到啲嘢食係好食啦，咁我就會即係有機會就播俾大家聽咁樣，直接喺佢哋口中知道啲嘢係點樣做啦。三文哥行開咗啦，不過我淨係想講咧，佢個飯雖然味道係好啊，但係佢煲得有啲腍，有啲爛口嘅感覺，即係佢唔係好差，只係有啲輕微劈劈咁咯，口感就欠奉嘅呢個飯，同埋啲米啦，可能就冇乜飯米香啊，但係個味係好嘅嚇。咁當然啦，小店喺 food court 嗰度啊，唔可以要求太高啦，如果唔係佢收好貴㗎啦，係咪？勁嘢喎呢度。你試下個湯啊！試下呢個湯，頭先我雞湯都好飲，我想講。係啊，其實呢個同一個雞湯底嚟㗎。你話俾我聽，即係我唔想阻你做嘢，你話俾我聽咩特別啦？即係你咁好。我哋由呢邊開始啊。好啊好啊好啊。呢個我哋全部冇味精，自己手打嘅。哦，豬肉丸。個肉丸係自己手打嘅。咁如果我呢邊做堂食呢邊咧，就咁齋豬肉丸啫。我買 Frozen 咧有兩個特別嘅口味嘅。係。一個梅菜，一個冬菜。係。咁就出邊冇得賣嘅，全部我自己人手打，應該好大個。係。係啦，咁就個牛雜好港式味道嘅。OK， 亦都唔會太濃，俾個滷水味冇冚過佢。係。咁有牛肚、牛膀同埋呢個牛肺。好。OK， 係啦。好。咁個鴨舌咧就我哋都係同傾 call 攞貨。咁我哋其實一盒都有，我哋賣緊15蚊加稅，咁都有半磅嘅，有7隻。OK。但係同埋呢個酒香味好濃。係咯，係我特登要酒香，你有滷水嘛？咁我揀咗酒香。喺屋企咧，我會叫你加少少花雕，你聞一聞啦。好啊。係啊。哇，香啊香啊！係啊，係啊。咁啊，呢個就係海南雞，你俾我試啦。呢個海南雞俾你試下嘅嗱，最主要咧，其實海南雞咧滑就必須㗎啦。呢3個靈魂醬汁咧係我哋自己調嘅，特別呢兩個，呢個叫 green sauce， 呢個咧就係薑蓉嚟嘅，但我咧就將佢 blend 到佢好 creamy 好 soft。OK。牛雜呢，我就覺得一般偏於高水平，已經好過出邊好多地方啦。不過呢，我只係總係懷念香港嗰一種好香濃嘅牛雜味啊。反而呢，我最中意係佢個花雕鴨舌同埋佢嘅手打豬肉丸啊！哇，喂，佢個手打豬肉丸係好食㗎吓，真係可以值得買佢嘅 Frozen 返屋企試啊！哇，輪到佢醒我嘅2嚿海南雞啊！味道淡得滯，淡咗啲，但係佢嘅肉幾好，可能佢 slow cook 嘅關係啦，仲係鎖住好多肉汁啦。味道就欠咗啲風味，佢一定要諗下點樣可能較翻濃少少、香少少啦，再比較淡口啊！呢個海南雞，佢另外一個雞好食啲。老闆個樣咧真係好鬼死似阿 Bob 㗎，佢見我話佢啲嘢好食，好高興咁樣咧就帶咗我去佢另一個鋪位嘅工場嗰度，話俾我聽佢啲嘢係點做，同埋介紹一下佢啲 Frozen 貨色俾我睇。我喺呢一度咧就唔介紹咁多啦，如果唔係咧就太過 hard sell 啦。咁但係我真心覺得佢啲嘢係好食，好即係自己用心去做嘅。咁有興趣嘅朋友就不妨嚟呢間店嗰度試下啦。